扯晒喎。佢扯唔到咁多力啊，可能應該食唔到啊，我估係有人應該食到。哇食到啊！哇！第一次見到呢個款添啊！哇！佢係玩多喎，隻雀幾肥係啊，幾有興趣係嘛？係啊，幾肥嘅呢雀。嗱，佢每次佢又縮翻去，佢又再扯一扯。enjoy her time 咧。隻雀好肥咯，我覺得佢一啲都唔雜。圓碌碌。係咪佢腦咧肥咗啲，跟住個毛都甩咗啦係嘛？唔係喎，我覺得佢。佢可以 enjoy her time 咧，即係慢慢。但係太大咧，佢可能吞唔落，係咁解啫。唔係佢扯咗出嚟先啊，應該扯唔到啊。唔係啊，佢咬唔到啊！我睇。你想扯斷佢係嘛？唔知啊。佢真係純粹喺度玩，佢拉扯好耐先啊會。係啊，因為又分離，哎呀，揾唔到啦。我掹出嚟啦。哎呀，真係。係掹出嚟啦，喺地下嗰度。哦。佢都整爛咗，好難㗎，真係好大功夫。掹斷咗啊！真係嘛？好大功夫啊！睇唔到啊，掹斷。咁細條嘅而家。頭先應該可能斷咗啊！頭先啊。我哋都係分析專家喺度，真係好玩。佢啄下啄下咧，佢都唔係食嘅，佢喺度啄下啄下，純粹好似隻貓捉老鼠咁樣，玩隻老鼠殘晒咁。你係專家好好叻嘅，你評價。